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玩 Minecraft，不過咧就唔係玩，你就好似同佢哋一齊拍片，咁佢哋拍，咁我就無聊拍下啦。Robocraft 我都會繼續出，係啦。一開始。開拍。Hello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Guys，Yo guys，我係 BS Studio 嘅 Tom。喂啊！你一直喺度講嘢，我一直都有拍。天堂。會唔會係咁啊？會唔會係咁啊？會唔會係咁啊？喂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唔嘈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，聽我講先啊。我哋今日咧嚟玩呢個生存係啦。呢個箱咧，最緊要係把車主殺咗唔得㗎啦，咁就完㗎啦，咁就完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喂，東京，簡介下個 server 先啦。好啦，咁呢個 server 咧就主要係玩生存嘅，咁遲啲好快有 PVP 啊，同埋遊戲嘅，係啦。呢個 server 叫做天堂伺服器。係啊，呢個天跑紅之類嘅小遊戲、迷宮之類嗰啲小遊戲嘅。咁咧有人箱咧，係啊，同埋新手箱之類嗰啲嘅，我哋拎晒佢先啊。我都拎緊我已經拎晒啦，我拎住把鐵劍，一把鑽石咗。有鐵嘅，有鐵嘅。大佬，我標位嚟喎。嗱，呢度要除嘢先，冷靜啲。我着裝只係唔着條褲咯，好冇？你啦，我着邊着除啊！如果唔係冇鑽石裝着啊。我得，每個人自己自我介紹先。哇，好。得啦 ，OK 啦。嚇，做乜整翻我做生存啊？拍緊㗎，我哋好啦，我哋開始玩生存啦，好唔好？咁唔係介紹咗自己先啦，大家企喺度。睇埋咯，咁逐個介紹咯，好啊。你喺邊啊？村民先。即係東京啦。唔好，我唔係村民嘅喎，我係個兒童嚟嘅。你個樣係村民啊！你撳 F 睇下。係咩？我冇打就先嚇，唔係村民係東京啦。救命啊！嗰邊話有我話我村民，我係轉咗村民 skin 嘅大。好啦，咁咧我就一走先嚇。上翻嚟。Hello。OK，好唔好啊？打機最好用女仔 skin 啊！我想問咩？點解佢哋有鐵裝我冇着嘅？嚇？乜裝都冇啊你？係啊，乜裝都冇啊！我幫你睇下先，我真係冇。見住你係村民㗎。入去啦，講咁多嘢。入去啦。你唔好講我着得好你。係啊。好啦，開始啦。行啦。去翻你哋去翻各自間屋企拎翻晒啲嘢，我哋去冒險啦。好啊。好啊。去邊度集合啊？去翻呢度集合啦。好啊。東京，你有冇屋企啊？有啊，我而家去緊我屋企咯。冇變過。都未有屋企。咁就介紹。其實上一集話我間屋變嘅，其實係冇變過㗎。因為我咧，我真係唔有時間喺屋企。好啊，咁樣啊過嚟咯。靚唔靚啊？拎翻晒啲嘢先啦，我。D 俾我啊 ，D 俾我。嗱，過咗嚟啊嘛，咁樣我就喺呢度。我合翻個鑽石鎬先啦，整翻到地獄門啦。學翻個鑽石裝咁。喂，唔好打有人發啲嘢食我。箱裏邊。會唔會係咁咧？好勁！我走失咗啊！喂。唔係我真係冇嘢啊！你係唔俾我開，一係你俾我咯。喂，係咪你做嘅咧？喂，我介紹啦，都未介紹，我介紹咗。拎咗係嘛？拎咗啊？拎咗衰啊！唔係啊，冇啊。冇拎到啊！喂，俾嘢食下，分啲俾我啊，一嚿肉俾我啊，好啊，嗱，過嚟，跟住1、2、3、4。哇，嚇死啦！喂，係咪咁？哇，14嚿。喂，咁你哋唔好嘈啫，我要同觀眾自我介紹我自己先啊。唔好打我。自己會唔會係咁啊？ 3、
2、1，繼續。Hello，而家我翻嚟啦。首先由第一個自我介紹先啦，第一個係邊個啊？係走啦，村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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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啦，翻全部門一路集合啦。傳送門啦去。哇，好大聲啊！好啦，咁咧我哋喺全部門集合10點係啦。啱嗰啲人睇我聽緊嘅，我聽一字排開先啦，唔好講嘢。冷靜啲，冷靜啲。OK，一個鐘講啦一字排開介紹自己先啦。呢排啊，落行啊，排咯。 A 字 section 次序邊個邊睇邊個邊？喂 A 字 section 次序啊！咁你哋啲啦。 John Chan 1993介紹先啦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江。即係嚟仆街。好。好啦，到阿 Love 啦。嗱，你隔講咗啦，唔使啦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打錯。阿 Tom 啦，阿 Tom 介紹我啊。阿 Tom 咁啊啊 S 咧 SIAM 咧。大家好，我係跟住寫嘅 ING，因為個獎係唔知。點解你哋啲 channel 全部都喺晒下邊嘅？係啊。我係 Top 啊。係啦。我記得睇我呢個框啊。咁大家都好認識我係。呢個獎唔係我正身啊！我係東京啊，冇錯。係啊，我係東京啊。了解你啊，好了解你啊。唔好打喂，冷靜啲。喂，冷靜啲啊，我會死啊！喂，你咁叻啊！剩翻3滴血啊你！我有金蘋果啊！俾啲我。我有好啦，屋企大把。而家嘅旅程咧，我哋要去中介嗰邊。人做嘢啊！中介啊，去中介。我係直接懟咗兩條無影龍去。唔係啊，我哋去地獄啦，好冇啊？我哋去地獄冒險好啦。啊，地獄咧。我順便掛下石英。搶地獄第一門咧，咁錯出嚟啊嘛。係門。我係個雙子。等一陣先啊。請大家等一陣啊！我係靜一靜嗰度。我需要送大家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喂，你咁多黑要食嘅？哦，係喎，你仲係 OP，你仲係 OB 權。喂，唔使咁多㗎。我請大家教啲規則啊！我標下嚟噶嘛。好嘢。OK，咁樣嗱，咁我哋咧先教咗啲入邊唔會跌嘢先啦，好冇？係。冇啦。佢哋又話冇晒，又話唔甘心啊！入去啦。入緊去咯，等你。有講呢啲。你入唔到去嘅，入唔到去個地獄嗰度嘅。係啊，唔知呢個 server 應該係唔得㗎。好啦，咁咧我 TBX 晒所有人過嚟先啊！唔會跌嘢㗎，包保。除咗你嗰個背包之外啊，係唔會跌嘢㗎。會。好啦，咁樣咧。我好叻啊！正常啊，正常叻㗎，我都好叻嘅，係啊，我都好叻㗎。我都幾順下喎，而家開始。打死晒啊！我哋要攻擊晒，打佢！打死到嘅。哇！死咗！冇咗背包啲嘢啊，係咪衰咧？唔係。我冇背包。我係好彩啫。嗱，拎晒啲背包啲嘢出嚟先，危險啊！哇！喂，幫下。OK，我哋殺晒所有主人。哇！要 BB。哇 ！BBQ 啊！我 BBQ 啊！ BBQ 啊！喂，幫錯啊 ！BBQ 啊！炸死咗啦！俾 BBQ 炸死咗啊！喂，幫錯啊！喂，唔好咁啦，好唔好？佢瞄住我嚟打，救命啊！唔好圍住我啊！好難圍情㗎。好難打喎！哇！我見到你全部。係咪拎咗機啊？
係拎咗啊，係拎咗啊。拎咗機啊！由於甩機嘅問題，我哋有今集係咁多啦，係咁多啦。彈機，係咪入翻去啊？係啊，今集係咁多啦，咁快我拍完啦。咁快翻去，好啊，啊，我俾僵屍圍有緊啊，唔好啊。我仲未拍完喎。我我翻嚟啦。啊！好啦，俾人圍有啊。我要無限噶嘛。好我到我啊！ ，OK，咁樣咧。我拍咗9分鐘啦。唉。哦，好嘅。幫拖啊！我幫拖啊！咁咧。幫拖。我哋要打啲識飛嗰啲嘅，我係會開啲快毛嘅，唔係快毛我哋拗，哇！俾人打到，我搞掂隻咩幽靈，唔係搞掂隻幽靈先嚇。去邊啊？隻幽靈，我搞掂佢啦。去邊啊？佢。喂，冇就喎，你朋友喎喺個頭頂我跌咗邊用眼啊！哇！跌咗用眼啊！咁大鑊，唔係啊！好嘢，我殺死咗佢啦！哇！喂，我殺死咗隻嘢啊！殺死咗隻飄飄飄。咁你哋喺晒邊啊？我跌咗用眼啊！即係飄嚟飄去嗰隻嘢啊！誒，我部機無端端彈咗，我唔夠 C drive 噶，唔夠添，死啦！ OK，咁樣點啊？而家我等陣重拍，我等陣重拍。揾地獄堡壘，地獄堡壘我哋去玩，好冇？自己順便掘啲翻去啦，掘啲嘢翻去啦。喂，我夠鐘咯喎，我10分鐘。嚇！咁你拍完之後就 OK 噶啦。嚇！我諗住拍30分鐘喎。我都係啊。咁咧，嗰啲觀眾佢冇理由睇片睇30分鐘咁長噶嘛？唔係我每次睇啲片都好短嘅，只不過我出多幾條啫。好啦，我而家呢度咧係有隻僵屍豬人嘅，啊！哇！喂，發都擊落去。唔好咁對我，我死啦！歡迎嚟到天堂服務 server 嘅第2集啊！話好嘅。係啊，未起好嘅第2集，冇錯。第1集係第1集。上集講到咧，我跌咗個用眼咩？全部都喺度又用眼詞啊！上一集講到跌咗用眼 ，OK。我係講緊第2集嚟㗎。嚇！乜你哋開始拍第2集啦咩？喂，他錯嘅。我嗰陣同阿 Top 拍咗第1集啊嘛，我而家拍第2集咯。我他錯嘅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 Business Studio 嘅 Top 啊，今日我哋就乜水嚟㗎？我上點解㗎？打唔到佢嘅，打唔到佢嘅。係咯。咩事啊？叫我。愛波，講笑啫。咩？佢係咪 hacker 嚟㗎？喂 TP。唔知啊。邊個？我睇下，我 RC 睇下。咁我哋今日嚟呢個天堂伺服器啊，係1.2嘅生存 server 啊。冇錯。係啊。一開波東京俾人射殺啊！哇！反殺啦！哦。唔得要反殺。有靈之類4粒。哇！好舊啊！喂，東京好舊啊！我生存嚟㗎，大佬啊！咩啊？佢都唔可以咁啊！你生存會唔會係咁咧？我扮龜。飛貓啊！開。OK，我哋將阿唔識嗰啲人傳開先啊。咁我哋係咪需要去揾翻啲咩咧？係我掟碉堡啦，我哋去。哇！地獄但係要又嚟啊！喂，周驚又嚟啊！去邊度啊？好啦，而家我俾大家飛啊！我而家俾大家飛。我已經關到東京個飛啦。我東京，我又跌咗落去啊！好啦，請大家過嚟啲安全地方啊！我跌咗落去啊！喂，我跌咗要用眼喎，大佬。玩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啊！點解所有玩出嚟？會唔會係咁啊 ？OK，咁樣就 OK 晒啦，冇問題啦，咁樣。
幽靈之淚我有4粒啊，陣間拎翻屋企慢慢彈。黃金劍俾你啦，唔要。你都唔好掉俾我得唔得啊？大佬冇用喎，對我嚟講。咩好力啊？咩好力啊？殺咗呢個先啦，我都覺得好力啊，其實。係。好啊，我哋繼續揾個地獄地獄普羅啦。我哋好多豬 fans 啊！我哋啲豬 fans 去晒邊？哇！下面有好多。跳落去啊！跳落去，唔使驚。等等。衝啊！殺佢老豆！死啊！哇！好多勇㗎！喂，啲勇緊推我用岩喎，點算啊？係啊，殺佢老豆，係啊。佢冇講錯。咁咧，我哋好多豬 fans 啊！我就睇唔得，我就睇我咯。好，咁今集係咁。好彩我，再見好彩我未死啫。好，嗯，好。好啦，係咁。嚇你咁快？我未拍完。